又有一間廣州百年老字號早茶打復活菜啦！呢間店應該係所有老港未去過都一定聽過嘅店。好啦，各位，今日去嘅呢間店呢，係老港心目中未去過都聽過嘅店，應該要配翻呢個 BGM。因為今日去嘅呢間店呢，係真正嘅百年老字號，1913年就有啦。我哋埋位，當年呢條街係好打得噶啦，大三元、大公、大同都喺呢邊，基本都係叔字輩、姨字輩。呢間話晒都係當年廣州第一間帶電梯嘅酒樓。一上到嚟就好架勢啊！呢一幅百子千孫啊，當年嗰句喺大三元請你擺翻嚟係幾有面嘅事。個大廳就唔係好大，但係全部都係老港嘅叔字輩、姨字輩。可能全場最後生都係我，旺到要同叔叔阿姨搭台。反而佢度啲點心都唔係好多喎，而且都係新派為主，有種老瓶入心酒嘅 feel。12蚊位茶，隔離廣州酒家永利都係8蚊，貴少少唔算平。但係好麻麻一啲茶，就好似嗰啲特價茶樓嗰啲茶，網油牛肉球啊，網油呢就係豬大腸出邊嗰層膜，而家好多酒樓都冇做啊，做咗比較麻煩。豬網油嘅加持呢，所以蒸起身呢更有水分，更鎖汁，所以咬開呢都係爆汁嘅。而且豬油呢有一陣油溶感喺度，都係好滿足嘅呢個食落去。但係佢牛肉呢揦得有啲過啊，招牌蝦餃啊32蚊。佢呢個蝦呢夾起身啊，蝦餃呢夾起身啊唔黐筷子，而且佢上邊個揼面呢夾得都好好嘅，晶瑩剔透啊呢個。食落去就冇乜汁。但係嗰啲裏面啲筍咧食得出都係脆嫩嘅，可能而家春筍5、6月啲筍係靚嘅，但係佢就係冇乜肉汁，而且啲蝦咧都唔算話特別彈牙。鳳尾炸芋角啊，有一種新派點心嘅做法，上邊有隻蝦，佢呢種咧炸到就唔係嗰種蜂窩狀嘅，試下先。真係要眯埋眼感受下嗰種湧出嚟嘅芋頭感，哇！呢個超級好食啊！入嘴咧超級綿，佢芋頭咧應該係用廣西嗰隻荔浦芋頭，你睇同埋佢裡面嗰啲醬係湧出嚟嘅，好綿。佢雖然唔係傳統嗰種蜂窩狀，但係呢個都係好食嘅。火候唔係好夠，啲師傅咧都會落臭粉，即係增香佢嗰個蓬鬆感。呢種係應該係冇嘅。叉燒包做得真係好靚仔喎，你睇下，咁樣搣落去係好 Q 彈嘅喎。真係好靚仔啊！個叉燒咧切到好似嗰啲指甲片咁，哇！呢個入口同埋佢嗰個芡汁同埋鹹甜口搞得都好好，哇！呢個真係好招牌。濕炒牛河啊，你睇上邊個芡掛得幾靚，哇！仲有嗰啲乾炒牛河嘅鑊氣，芡汁咧唔會話張住你個嘴，佢更多咧係裹喺個粉上邊，哇！一啖食落去又感受到鑊氣，又感受到濕炒嗰種油潤，牛肉咧睇起身就唔會揦得好過。不過真係傳統點心啊，鴨腳雜，可能廣州而家唔超過5間店做呢個。掌翼、豬肚、香菇，仲有一層浮皮，但係佢呢個咧就唔夠味，佢下邊嗰個芡汁咧太稀啊。佢如果濃稠啲咧，可能就會正啲。佢下邊有少少苦，原來苦嗰個係豬肚啊。嗰啲豬肚咧應該係嗰啲凍貨，唔係好新鮮，所以有啲苦澀感。呢一餐主打情懷啊，出品咧就麻麻地，不過不失啦。